早晨啊，咁多位，咁我今日咧就會出席嚟緊新舞台劇嘅叫招啦，同埋有啲嘅圍讀啊彩排嘅。咁我今日咧就會帶大家睇下我平時工作之前有啲咩準備啦。今日咧我就會沖杞子、龍眼同埋我最中意嘅虎皮，因為今日咧比較趕時間，咁就唔可以慢慢喺養生壺度煲，咁所以咧我就會將啲材料咧擺晒落去個暖水壺度，咁焗佢大約1小時到啦。出到去化妝啊、整頭啊、做嘢嘅時候咧就可以飲啦。搞掂！我哋早餐咧就好簡單嘅，就有2塊麥包、1隻雞蛋，食落去冇咁單調咧，我就喺個面度加塊芝士，咁就已經係我嘅早餐嚟啦。手貼嘅正宗。冇錯，杯收面記住有2條sauce。叮叮，大功告成。好啦，話咁快就化完妝、整完頭啦。咁我而家咧就會出去買個午餐食，跟我一齊嚟睇下。我開工之前咧，我就唔中意食太重口味嘅嘢嘅，同埋因為呢排咧要 keep fit，咁我就會揀啲比較多蛋白質嘅嘢食嘅。Hello，拎走嘅煙魚湯底、三文魚同埋蝦，白飯加糙米飯，96蚊。哇！咁快已經俾我食晒啦，咁而家咧我就會準備換衫。而家咧我就準備咧買啲甜品上去俾我哋嘅工作人員食啦。咁陣間咧就可以一路食甜品，一路追戲啦。哇！而家係幾多？我咧每次見到麵包我就腳軟㗎啦。但係因為最近咧 keep fit 咧又唔可以食得太多澱粉質，所以唯有買俾人食，睇住人食開心，我都開心嘅。太多味我要揀咩好咧？我哋咧已經嚟到呢個今日嘅圍讀嘅現場，同埋呢個嘅記招嘅現場啦。我買咗啲，大家可以一邊圍讀好啦，大功告成啦！聽我圍讀完啦，而家我好期待正式行電子，而家返屋企啦，下次見。